好，今日我哋介紹我哋喺黃都住嘅酒店，嗰間酒店名咧叫做 Chateau Nova。我哋今次住嘅房間咧係喺3樓嘅330號室嘅。咁我哋而家開門入去睇下間房。好，咁一開門咧就見到喺我哋嘅門口嘅右手邊咧，就會有一個放衣物嘅一個架。咁我哋將啲雪衫雪褲咧都擺咗喺呢度啦。咁隔離有一個少少嘅叫吧位啦，有個雪櫃啦 pantry 啦，有咖啡機，有暖水煲，有熱水煲，同埋有微波爐啊、餐具啊，有多士爐都有喎。好，嗱，餐具有啦，有啲碟啦、盤啦，咁同埋啲杯啦。咁然後啦，我哋轉去方向嘅，我哋左手邊嘅方向咧就係個洗手間。咁星盤啦，有浴缸，咁toilet 位啦，咁都幾闊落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睇睇成間房，呢間叫 Double Queen Room， 咁咧就有2張 Queen size 嘅床嘅。而床與床之間嘅走動空間都好多。咁譬如話，我哋放咗行李啊，將成個篋打開咧，都可以好闊落地走動得到。咁呢邊咧有張小梳化啦，電視稍為細少少，不過都 OK 嘅。咁同埋咧就呢度有個書枱位啦，呢度咧就有見到係調校暖氣冷氣嘅地方。咁我哋望一望出面嘅景色啦。而家係下晝嘅3點40分，咁咧其實已經見到個天咧開始慢慢轉黑㗎啦。呢度比較早日落嘅，4點零鐘開始個天係黑㗎啦。咁我哋對出呢度咧就係一個樹林嘅位置。咁朝早咧就落過一場大風雪，咁而家見到咧啲樹咧都鋪滿咗雪嘅。喺個窗望到嘅右手邊咧就係另外一間酒店 Explorer Hotel 啦。我哋一倒翻轉望一望，由呢個角度望一望翻成個客房嘅位置啦。咁睇到咧係好寬敞㗎啦。好，今日介紹到呢度。